咁其實咧喺外圍咧，我哋就係講緊 PEST。我哋知道人有好多唔同嘅需要同需求啊嘛。你覺得個 who 邊個擺喺邊度好咧？如果討論呢件事，冇錯啦，好聰明啦，大家都中間啦。如果將產後修復嘅情況擺晒落去嗰4個格入邊，你會釋放噶嘛？係咪？你針對嗰班人咧，就係要重拾自信嘅人，佢哋想通過做啲乜嘢可以成為邊個，先係你構建呢個嘅方案咧？呢個最重要嘅環節，都係嚟自於呢15種嘅。咁咧可以嘗試下咧，就係隨時你可以抽3張，咁就打開晒佢。我哋用佢嘅理念套入，你試下每一樣能唔能夠套入你而家做緊嘅行業入面。你從來冇諗過，唔代表唔得。本身係10次嘅香，我哋就將佢斬開咗。我哋冰霜人冇啱同埋錯，越誇張嘅嘢越有幫助。我參加咗 Chester 呢一個課程之後，佢令我認識到我嘅生意原來可以做得更加好。透過5層嘅人性框架工具，重新定位咗自己嘅生意。針對呢4、5成嘅學生群，養寵物嘅學生群體，佢哋一個聯誼嘅活動，邊樣可以發力多啲？呢個好重要 ，OK？ 係社交圈啊，時間係無謂浪費時間啊！係，我覺得上完 Chester 嘅課，打開咗我個認知同思維啦。通過呢個課程上面，我個諗嘢嘅思維得到咗一個提升，而幫助咗好多唔同嘅商機，俾到我自己，亦都識咗各行各業唔同嘅朋友啦，嚟對我嘅幫助都比較大。嚟緊9月27號同10月4號，我哋繼續會同你見面。我哋好開心，亦都有我哋創業導師 Connor 阿樂同我哋一齊。